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企鵝工房嘅頻道。終於放聖誕假啦！放假第一件事呢，我哋一家人就去咗個2日1夜嘅 short trip。我哋呢就去咗 Fort Langley 同埋 Chilliwack。我哋出發啦！第一站我哋嚟到 Fort Langley， 呢度真係有一種遠離煩囂嘅感覺啊！一到埗，我哋梗係去醫下肚先啦。之前上網睇呢間 cafe 好出名，好多人介紹，一於試下佢啦。我哋好好彩啊！一入到嚟呢，就已經有位啦。揾到位之後，即刻出去睇下有啲咩食先。呢間鋪頭啲 pastry 好出名噶，哇！有我中意嘅蘑菇批啊，一定要食呢個。哇！佢哋嘅甜品都好吸引啊！首先嚟嘅係蘑菇批，嗰啲蘑菇呢炒得好香口啊！我哋仲嗌咗2杯嘢飲，當然有我最中意嘅焦糖咖啡啦，同埋仲有熱朱古力。跟住嚟嘅係 Egg Benedict 同埋個蘑菇湯，個蘑菇湯呢好 creamy 啊！食飽就梗係周圍行下先啦。聖誕老人同我哋打招呼啊！呢度啲建築物真係好靚啊！之後我哋嚟到呢間二手店，個門面呢裝飾得好靚喎，有啲 cooking book 喺度啦，仲有呢一啲啤酒杯，都幾靚噶喎。一入到嚟呢，就見到一啲好懷舊嘅 LD 唱片，可能都揾到心頭好噶。呢啲電話呢，我估好多小朋友都冇見過。呢度唔單止係大人揾返兒時回憶嘅地方，連小朋友呢都可以尋寶㗎。呢度嘅 display 方式真係好跳出框框㗎，大家可以見到滾軸溜冰鞋同啲布呢吊咗喺天花板上面㗎喎。鍾意英式茶杯嘅朋友一定花多眼亂啊！大家睇下啲相機，唔係講笑，有好多我都冇見過。呢間二手店閒閒地可以消磨幾個鐘頭啊！我哋都有收穫啊！我哋買3隻水晶杯，每隻6蚊咋，係咪好抵呢？之後我哋就嚟咗呢間糖果店，裏面真係好夢幻，好似去咗童話世界咁啊！啲糖靚到呢，真係好唔真實啊！就算唔買都想打下卡啊！喺 Fort Langley 玩咗半日，我哋而家就揸50分鐘車程去 Chilliwack 啦。嚟到 Chilliwack， 我哋第一時間嚟到酒店 check in 先。雖然係聖誕，但係價錢一啲都唔貴。酒店大堂仲設置咗金吉水俾大家 refresh 一下，好細心啊！放低行李之後，我哋就嚟到1881 Christmas Village 啦。哇！呢度呢真係好有聖誕氣氛啊！雖然天氣麻麻地，但好感恩呢，中間有段時間冇落雨，大家就趁住呢個時間呢出嚟打下卡、影下相。呢個 Christmas Village 裏面呢，有好多佈置都好靚，可以俾大家影相嘅喎。而呢啲士的呢，我就最中意噶啦。呢棵咁巨型嘅聖誕樹係咪好靚呢？佢就係呢個 Christmas Village 裏面嘅重要地標啦。呢棵聖誕樹下面呢，有一條好似時光隧道一樣，裏面好多燈泡，喺度影相呢，非常之靚啊！
除咗可以打下卡、影下相之外，呢度仲有表演睇添。大人同小朋友一齊跳民族舞，成個氣氛都熱鬧晒啊！呢間 pizza 好出名㗎，我哋今晚都試下先。我哋 order 咗一個 pepperoni pizza， 同埋另外一個呢，店員叫做烤鬆嘅。呢個烤鬆呢，原來就係一個 pizza 包，裏面釀滿芝士㗎。哇！大家見到好邪惡啊！點啲番茄醬非常之惹味啊！瞓醒一覺，嚟到行程嘅第二日啦。喺出發之前，我哋喺酒店附近兜一陣先。喺酒店對出呢，有一個湖㗎，湖裏面呢，有好多鴨仔喺度游水㗎喎。佢哋見到我哋呢，以為我哋嚟餵佢啊，隻隻都游晒埋嚟啊！哇，佢哋好可愛啊，真係見佢哋可以悠哉悠哉咁游水，真係咩煩惱都冇晒啊！之後我哋本來呢打算參觀呢間 British Museum 㗎，但原來佢星期日同星期日休息㗎，我哋冇緣咯。之後我哋嚟咗呢間朋友介紹嘅餐廳食 brunch， 我哋好好彩啊，等咗唔夠10分鐘就有位啦。呢間餐廳嘅佈置非常之 cosy 啊，仲有個架 display 咗好多聖誕紅啤啤添，可能因為就係聖誕啦，加埋啲音樂非常之有氣氛啊！食物亦都非常之有水準啊！呢一個雞肉忌廉湯好 creamy 啊！呢個 Egg Benedict 呢，哇超級流心啊！窩夫大家就食得多啦，呢個 Croffle 呢冇得輸啊！呢杯雲呢拿 milkshake 呢，好似食緊雪糕咁啊！食完飯之後行多陣街，就為我哋呢個2日1夜嘅 short trip 畫上完美句號啦！祝大家聖誕快樂！